啦，跟住咧我鬥咗咁情玩啦，今次玩啲温柔少少嘅節目得唔得啊？即係乜嘢啊？即係我哋一派一個重量級嘅歌手，你哋又派一個重量級嘅歌手出嚟合唱一隻，好唔好啊？幾分先啊？我哋攞啲旗出嚟先，攞啲旗出嚟先。你睇唔睇啲旗出嚟先？都唔使點幾分啦，6幾年揀㗎嘛。係嘅，大家都好晒啲熒光炮未啊？大家記住㗎喎，我哋記住㗎喎，邊個講咩啊？記得嗬。如果問你咧，係咪紅組贏啊？你識嘅話，佢話係咧，咁我咧講嗰支龍光棒咁就得㗎啦，知唔知嚇？係綠組贏啊！你帶要講咗啲嘢嚇。咁我哋咧揾個官僚隊喎。官僚隊嚟㗎。睇下隻龍光棒數下幾支㗎嘛？哎呀，數啲嘢咧。邊個咧？我哋揾個團長咪得。團長啊！靚女團長。兩隻公袋。點開閘啊？團長。阿劉志邦出嚟嚟。請教一個獎。我哋個團長。你哋另名面的啦。紅組贏嘅，我哋陳志舉首先嘅，我哋先，掟你先。猜。又要猜呢個都要猜。清蒸鵝教叉燒包，清蒸鵝教叉燒包。簡明咁贏佢。佢綠組贏嘅，唔該，舉起嚟高下唔該。已經係啊，好犀利啊！我一望就知道好多。犀利！如果冇講錯就呃你嘅啫。總之就唔應該贏咗我哋。唔係打和，啱先一支都冇上過。係啊，又打和，係啊。你片咗都話我哋贏。唉，算啦，由你哋啦。咁點都要你俾錢㗎啦。咁算啦，嗱，我哋和氣收場咧，揾2位出嚟去唱一嘅叫咩歌啊？願你待我真的好，我請大聲同埋靚團長梁慧雲同學。喂，轉歌手啊！我哋係和氣收場，點俾人哋拖手啫？嚇？啱啊！和氣收場。好批評啊嘛。好，唔該，music。